媽咪，佢哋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哦，佢哋喺度燒緊衣啊！點解無啦啦要燒衣嘅？哦，因為而家盂蘭節鬼門關開咗，好多孤魂野鬼會出嚟揾食，所以佢哋咪會燒啲嘢祭拜孤魂野鬼咯。有時仲會抌啲銀仔出街俾啲鬼執添。咦，媽咪，嗰班踎喺度執緊銀仔嗰啲係咪就係班孤魂野鬼啊？小朋友夜晚唔好亂講嘢啦。唔係啊，媽咪，你聽下先啦，我真係見到噶。哦，嗰班大陸人嚟嘅啫。歡迎乘搭地獄列車 ，Please mind your gap。小朋友夜晚唔好亂講嘢啦。唔係啊，媽咪，你聽下先啦，我真係見到噶。